有幾多個40年呢？個意義係嚟自於呢一個時間咯，即係好似係一個里程碑咁樣。咁40係好難忘啊嘛。80年代我諗真係忘情號啦，因為當時嘅忘情號係徐藝勤先生作嘅一首歌。徐藝勤先生呢，佢係一位德高望重嘅一位作曲家、編曲家，好榮幸可以唱到佢嘅歌。喺當時嚟講就已經係覺得好榮幸。呢首歌亦都代表住一個新人咯，一種好新鮮嘅心態，所以喺我記憶同埋感覺裏邊，佢係一首好重要嘅歌。咁另外去到90年代啦，90年代我諗應該係無心傷害。我記得我6年之後呢，我就攞咗個餅 demo 翻去俾我媽咪聽。咁我媽咪就好認真聽完晒成首歌之後，佢話呢首歌一定得。咁啊，真係原來好多人好中意啦。2000年我諗令我覺得好興奮嘅一首歌，當然係脫掉啦。脫掉好多人都覺得哇，呢首歌係脫衣舞歌啊咁樣。咁但係即係喺我個心目中，佢唔係一首咁簡單嘅歌咯。佢係真係一個，我覺得我應該要做自己嘅一首歌，誠實咁樣去面對我嘅音樂，去面對聽我歌嘅朋友。嗰個脫掉嗰個精神係大於一切。呢首歌如果50年之後，我唔知到時我仲喺唔喺度，但係呢首歌一定會喺度。黑日係一首全新嘅作品啦，呢首歌亦都係一個我想話俾樂迷朋友聽，我而家係音樂上或者係喺個舞台上表演上係一個咩狀態啦，亦都想話俾樂迷聽我嘅心態啦。因為首歌裏邊除咗強勁嘅節奏，睇到嗰個舞蹈、聲音嗰個活度之外，歌詞亦都係非常重要嘅一部分咯。描述緊我而家嘅狀態係經過咗咁多年啦。咁我喺呢個樂壇嗰度其實有好大嘅進化。我的確係好喜歡呢隻歌。咁我揀歌通常都會係聽到呢首歌，我好有感覺，我好想係喺隻歌上面擺好多嘢落去，我先至會揀呢首歌。咁而黑日就係一首咁嘅歌。紅館我諗唔止我啦，即係所有香港嘅資深歌手都會覺得紅館呢個係一個指標性嘅表演場地啦。咁裏邊有好多靈魂啦。好多人都唔知道我其實幾喜歡郭小霖唔知點解，真係佢嗰啲歌呢好有味道啊！係啊，佢好似去咗滾石㗎。咁我嗰陣時，我記得我第2張唱片，第2張即係鍾華一生嗰張。我飛去滾石嘅第一次開會呢，係同郭小霖一齊去嘅，唔係監製嘅，佢係滾石邀請咗佢做一個好似藝人監督，佢係帶住我去滾石開唱片會嘅。從不知啊，係啊，好多歌我都好喜歡。